係我想講內地而家咧，除咗手機強、電子產品強，其實佢哋烘焙都非常強。烘焙啦、蛋糕啦，係做得好出色。而家係講緊下晝3點啫，你睇下好似食晚餐咁啊！啲人幾厲害，啲人多到滿座㗎。3點就下晝，唔係食下午茶，係食嚟甜品啊！揾個有利位置先。今次由呢個咧羅湖嘅香格里拉咧行翻落嚟呢個深港融合街，翻過去我哋香港嘅個羅湖口岸。究竟呢條融合街有啲咩新嘢呢？2026年就見到有豬腳飯。好，沿住呢度我哋一直行啦，有呢一個嘅蝦餃啦。嗱，呢一邊呢一段嘅融合街咧，係屬於咧係呢一個即係後段嚟嘅。咁佢一度行上去就係香格里拉酒店啦。咁而家朝住呢一個方向咧，就係翻香港方向嚟嘅。係啦，後邊呢段咧有部分嘅鋪都係舊年7月先開。嗱，呢一間咧係超級香，行過咧佢有一陣鹹蛋黃味嘅，因為佢好多都係焗嗰啲咩酥鹹蛋黃味啊，好重。呢間好香好香。嗱，呢啲應該係可以攞得過關嘅。OK， 我哋睇下有啲乜嘢新嘢同埋好嘢食先。多咗好多檸檬啦，又係嗰啲爆檸專門店啦，同埋潮汕炸雞啊、潮汕牛腩。我想講咧，頭先我行一個 round 咧，好多呢個橄欖汁啊，鮮榨汁橄欖汁多咗成3至4間嘅。呢度咧食嗰啲辣雞啦。鹽焗零食咩嚟㗎？我全部一包鹽焗雞腳啊，鹽焗蛋啊，呢個其實我都唔知包到3個骨，其實係咩位嚟嘅呢個？我都唔知係咩位。OK， 駝奶啊，新疆駝奶啊，老陳醋，哇，買醋係咪同香港嗰啲乜八珍甜醋都？呢啲咪用？只是喝還是什麼啦？喝的。對，喝的。直接喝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呢間專門店幾得意喎，如果有機會大家可以過嚟睇睇，應該幾補噶喎。有啲我以為係捽嘅添，好似鐵打酒，但係唔係嘅，原來係飲嘅，補身嘅呢啲係。哇，醋都可以有一間專門店。厲害啦，遇見小面啦，呢啲必須要噶啦，內地貓屎咖啡啊，呢間都係我諗係新嘅，深圳買貓屎咖啡，138蚊一盒，78蚊一盒，130蚊2盒，而家貓屎咖啡。好，繼續行，我哋往翻呢一個嘅翻香港嘅方向。係啦，呢一邊，因為後邊呢一段咧都係咁講啦，好多係7月份先攞鋪，即係講緊係開業咗幾個月嘅啫，都係叫係新鋪啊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睇睇先。食牛扒應該咧佢係夜晚先開夜市㗎吧？呢個腩汁啊多到不得了。食魚蛋睇下呢間咩嚟？金蠔。金蠔喎，係啊，好靚啊！要唔要煎啊？煎過嚟試下。煎金蠔，即係點啊？煎熟啲金蠔啊？係啊，煎到金黃咧，你放啲青菜嚟食，好好味。哇，好得意喎呢個！有坐低喺度慢慢打。有得坐低。2分鐘搞掂。就喺對面嘅。2分鐘。 8隻，咦？可唔可以帶過關咧？可以啊，呢啲熟㗎，點會唔帶到㗎？帶到，即係佢本身係金蠔係熟嘅，跟住佢就你煎咁樣煎出嚟。冇錯，頭先你姐都買咗。係咩？我睇睇先啊，好啊。你哋長期喺度㗎嘛？係啊。金蠔、爽蠔同金蠔有咩分別啊？呢個爽蠔就曬得冇咁耐，金蠔曬得耐啲。係冇咁。我即係睇佢個日期。係啊，冇咁公心。哦，好啊，哇！呢個得喎，呢個幾得意喎，呢個金蠔 OK 喎。呢間係咩嚟？魚蛋。魚丸啊，你咪睇小魚丸啊，好食嗰啲都係好正㗎。可以帶過關嘛？可以啊，呢啲熟肉嚟㗎。熟肉嚟嘅，幾多錢啊？呢啲一包魚蛋？呢21蚊，我哋嘅招牌魚蛋，9棍魚嘅魚蛋，全部喺汕頭做嘅。9棍魚，21蚊。嗱，大家認住，係咪都可以喺後邊食啊？嗰條，係啦，潮州嗰條。嗱，認住呢度就喺麥當勞對面。
呢一段係後邊嗰段，我哋呢個方向係翻香港方向嘅，大家少行過嚟呢邊，多啲行過嚟呢邊，係好。先生手作食小籠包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哇！一堆堆啊啲人，嗱呢間咧就係嗰啲連鎖店嚟嘅，咁啊食飯團。呢間我想試下嘅呢間，我見佢好爆，食嗰啲咩桃膠啦，嗱有嗰啲手工餅啦，一件件都可以帶過關嘅喎，可以試食。咩介紹一下？呢個係百香果，百香果呢個咧就紅豆嘅，係呢個班蘭糕，班蘭。班蘭椰汁班蘭，哦，呢個咧？呢個咧就呢個係桂花糕，呢個咧？呢個芝麻糕，試下先，芝麻糕，試下。幾好，唔太甜。不如我哋又入去攞個位嚟食。哇，椰皇我凍哦，呢個試下先，試下先。你睇裏邊好多人，超多人，裝修非常好。哇！而家係講緊下晝3點啫，你睇下好似食晚餐咁啊啲人，幾厲害！啲人多到滿座㗎，3點就下晝，唔係食下午茶，係食嚟甜品啊！揾個有利位置先。噔噔噔噔，到齊啦！嗱，首先想講咧，呢一個叫做咧鮮燉桃膠椰皇凍，佢可以暖食同埋凍食嘅。咁咧，我就好中意佢 presentation 係非常靚。其實一碗咧，即係嗰個糖水嚟嘅啫，但係咧佢係俾隻成個盤你啦。咁樣佢用緊一啲咧好舊式嗰種嘅即係紋啊，好似我哋60、70年代咧嗰啲玻璃紋。咁啊，然之後咧。其實我唔知點解咧，佢已經係有椰皇椰汁啦。哦，呢個應該係加上去呢一個佢哋嗰啲芋丸啊。因為呢一間咧叫做芋丸糖水鋪，專係做芋丸嘅。我都頭先拍過啦嚇，3點3應該係食下午茶，個個都嚟食。我唔知點解係咪大家冇食午餐？咁啊，可以試一試啦。呢度係非常旺。一路坐落去未停過嘅外賣同埋不停係咁出品啊！好啦，我唔客氣啦，我先食啦。好啦，輕嘗咗頭嗰1、2口咧，覺得好嘅，因為佢唔甜啊，即係意思講咧，佢好有呢一個椰汁味，但係佢唔係屬於一啲咧，即係好化學甜嗰隻甜味，佢係都幾好。同埋我想講呢碗嘢係好足料啊！有啲我都講唔出佢係乜嘢料嚟嘅，但係 anyway 佢個桃膠係滿嘅個桃膠，而且係腍嘅，有啲蓮子啦，我相信係鮮蓮子啦，同埋有啲芋丸啦。咁佢其實俾呢糊你咧係椰汁嚟㗎，亦都係咧一啲係唔太甜嘅椰汁。咁呢碗我俾嘅分數，如果10分嚟講咧，我係俾到差唔多9分嘅。可以試下大家食完呢個芋丸咧，跟住咧呢一間都係新嘅喎，銅鑼燒。開咗幾個月到啦，哇！呢個你睇下幾開心，全部玉米脆片喎，幾得意喎呢個小麻花，呢啲係可以試食嘅。海苔肉鬆呢個好出名嘅，而家咧內地好興啊，小貝貝啊。好，呢隻芝士蛋糕30蚊1份，應該可以食到5份6份。好，呢個咧就係韓國嘅朝鮮族嘅打糕餅，咁好多唔同餡喎都，唔知係咪好似少少似糯米嗰種嘅質地咧？糯米甜酒啦，頭先見完醋，而家糯米甜酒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山羊，哇！陣味都好重味喎，佢而且咧係聞到佢枸杞味都好香，好香嘅，有啲少酒味咯，因為嗰個糯米酒啦加埋，佢哋識拼喎，糯米酒加埋呢個羊喺隔離。好，呢個啦，食果凍嘅現切果凍啦。呢邊咧，山西嘅 Cody 咖啡啦。好，我哋再行過嚟啦，
深鐵匯坊啊，深港融合商業街，我哋而家喺後邊嗰段嚟㗎。五谷粉啦，都係哇！呢間做乜嘢？呢間做乜嘢？呢間做乜嘢？華北唔係華強北，係華北村。呢間都係開咗幾個月喎，聽聞。即係我想講，內地而家咧，除咗手機強、電子產品強，其實佢哋烘焙都非常強。烘焙啦、蛋糕啦，佢做得好出色啊！無論個款式啦、大細啦、size 啦、樣貌啦，佢哋烘焙嗰個技術啦，哇！你睇呢隻蛋撻，我蛋撻玫瑰又有，脆皮又有，全部排晒隊，排晒隊，排晒隊。話嗰啲蛋糕好出色啊！要排晒隊啊！睇！哇！你睇下，好味啊！28蚊兩個啊！士多啤梨，我呢間認住佢。呢間咧叫華北村啊！嗱，記住唔係華強北，華北村喺呢個仁康大藥房隔離嘅。係啦，就應該喺呢個深港融合街嘅中段嚟嘅，呢個方向向香港方向啊嚇。OK， 燒味啦。咁啊，呢個華北村頭先講華北村應該係新嘅。食蟹啊！蟹黃啊！好，鹽焗雞。哦，呢個呢嗰啲蠔烙啊，鮮炸嘅喎。呢隻啊，我周圍都見到佢啊！呢隻嗰啲荔枝丸啊，好似呢啲咧荔枝白花蝦球啊。如果咧餓起上嚟食幾粒都幾好啊！椒鹽珍珠蠔啊，呢度有得煎蠔啊！呢個全部我哋咧日本有隻叫天婦羅，日本天婦羅呢隻就我哋咧中國版嘅天婦羅 ，OK。嗱呢間就老店嚟嘅，千層糕有邊個未識啊？個個都識㗎啦。喺佢隔離有間新嘅，我覺得幾吸引。頭先我行嗰轉咧，密麻麻排晒隊。呢間係專係買魚片，乜嘢魚都有，係乜嘢魚都有。嗱，要香脆嘅魚骨又有啦，即係我哋平時送酒啊、小食啊、小魚酥啊，嗱，同埋佢有得試食嘅。嗱，呢個魷魚都有好多種喎，有魷魚粒啦，有魷魚絲啦，有呢一種魷魚絲，烤嘅魷魚絲、鱈魚柳、粗皮魚香酥魚皮，全部都係一試食。黑松露啊，明太子，哇！大家要認住呢一間。章魚都有，章魚粥啊，即係章魚嗰隻腳啊。鱈魚蝴蝶片，哇！我有啲名都未聽過、未見過，但係肯定擔保呢度咧，大家一定咧滿載而歸。呢個係咪可以試㗎？呢個係咩魚嚟㗎？呢個係鱈魚片啊！好，試下先。同埋咧，教大家你買翻去咧，可以去焗爐啊，興一興熱佢咧，會更加香口㗎。佢有時咧，你一家人咧食飯之前想食啲小食。咁啊，除咗花生之外，你又可以食下魚片啦。咁啊，你見到有晒咩料啊？哇！你諗到嗰啲魚好似成個深海咧，嗰啲水族館咧，嗰啲魚全部畫晒啲相出嚟介紹晒。呢一間睇咩價錢先？嗱，好似咁啊，先呢個香酥魚皮18個8，50 gram。有啊，試食緊啊，17個8。我想問50 gram 大概幾多度啊？你揸隻手俾我睇啊，50 gram。哦，即係十零蚊到。18蚊到就係佢一隻手揸個，同埋可以帶個關嘅。有幾多稱幾多？有幾多稱幾多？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隻？呢隻係魚骨。魚骨食唔食到㗎？我哋？呢個魚排。魚排我試下食魚排先。魚排脆嘅應該係。係啊，好脆又香又脆。哇！我唔知觀眾聽唔聽到我熟唔熟悉嗱？我咧講真咧，如果大家中意飲下啤酒，我超級咧。如果睇波啊，飲啤酒，我超級建議食呢個魚排，超級得啊！呢個18個8，50 gram。嗱，你睇佢都識食啊，佢都識食啊，嗱，佢都識食，佢識揀啦，識揀啦。呢間真係完全建議啊，大家完全建議可以過嚟睇睇。記住啊，啱啱就喺呢個羅湖商業城北通道口呢一間
我冇收廣告費，不過我真係強力自己好自願地覺得要介紹，因為好嘢啊嘛，好嘢就同大家介紹下啦。係啦，蘇小滿呢啲都係咧，佢已經有㗎啦，舊有嘅鋪頭嚟嘅。頭先嗰間買魚絲啊，嗰個咩魷魚絲嗰間係新鋪嚟嘅。咁啊，呢啲都係如常啦，我哋之前有見過嘅。咁啊，當然老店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嘅，即係大家熱捧啦，係咪先？都有翻咁上下啦。啊，雪記炒貨啦，呢度雲吞嘅呢啲現煮嘅牛雜。咁就我哋睇埋隔離呢一行咧，就係係啦，有餃子食啦，又有呢一個嘅燒味，全部燒味都可以大過關嘅呢一度。燒味比較多喎，銅鑼燒呢度呢一行，哇！呢一行比較多燒味喎，其實嗱呢一個咧包餃子，佢現包嘅，現包現場包，19個8，500 gram。我自己係原記，因為原記都比較多啊。即係呢個元小餃比較多，我仔元小餃咧有訂過呢啲咧，翻去就好容易，因為你買完翻去就可以擺落個冰格嗰度咧，到你食嗰時候咧就溶翻解翻凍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哇！而家下午3點，都係仲係好多人，好多人。咦？呢個係石磨腸粉啦，現場磨現場蒸，現場磨現場蒸啊嚇！係啦，嗱呢個即佢係現場磨現場蒸，呢啲唔係嗰啲預製品嚟㗎。素腸粉10蚊，蛋腸粉13蚊，有饅頭，全部都係現場蒸嘅。亦都咧，佢有啲坐位俾大家食下嘅。哇！而家都仲有大閘蟹哦。間唔時都有啲台凳俾大家食下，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咧都係啱啱下午，未去到晚飯，即係落班時間。我相信落班時間會係更加多人嘅。好，呢邊啦，呢度咧就係食雲餃嘅。行翻過前面嗰個就係主街，呢一個咧就係喺後邊街嚟嘅。真係多到咧，蛋糕有，麵包有，嗱燒臘又有，雙皮奶、煎餃皇、北京烤鴨，嗱呢啲全部都係咧屹立不倒啊！叫做呢個融合街咧都屹立多年㗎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次大家嚟到羅湖口岸咧行翻點講咧，俾少時間當下散下步、拍下拖，行遠少少，行到尾嗰度咧會揾到好多好嘢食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咧呢一集就完啦。我啊翻香港先，咁下集見，拜拜。